辛苦咗成晚啦，咁咧而家搞咗全日夜啦。我哋喺台場睇完煙花之後咧，2點鐘 ，yes， 而家講緊係凌晨嘅2點鐘咧，我終於 set 到單啦。咁咧呢間美富士園酒店啦，其實就係一間溫泉酒店嚟嘅，而且佢係近富士山樓下腳底啦，佢性價比非常之高嘅，佢未至於係完全喺富士山附近，但係佢係一樣咧，從個窗口咧其實一樣咧係可以望到富士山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其實已經就深夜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冇辦法睇到正式睇到個山，但係都隱約咧見到有個山谷嘅。咁雖然就咁就唯有等聽日朝早嘅6點42分咧，呢個日出嘅時間咧，係啦，希望起到身啦，就可以爬起身搞一及個日出係點，然之後再做一個 time lapse 咁睇下呢個日出會唔會可以做到睇到個逆富士添啊？咁其實房間嘅設計都非常之簡單啦，我哋簡單咁做個 room tour 啦。咁首先啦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廁所，獨立嘅廁所啦，一個免治馬桶啦，一個洗手盆同埋一個浴缸啦、企缸咁樣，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嘅一個瞓覺啦，然之後就鋪地下，然之後窗邊頭先就可以睇到啦，一個2張凳加一張台仔，然之後就可以望住個富士山嘅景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間房咧都大概為幾多錢晚啊？1000零蚊晚啦，我冇記錯係啦。咁 anyway 啦，係嚟富士山嘅話，應該係值得體驗嘅。話明嚟到溫泉酒店啊嘛，就梗係要浸溫泉啦。佢呢度嘅風呂咧就24小時，有露天有唔露天。啱啱咧基本上2點鐘咧或者1點我去沖嘅時候咧，得我一個浸晒，非常之爽，霸晒成間。咁咧沖完涼梗係要整翻杯咖啡牛奶啦。呢個唔知例行嘅基本事。除咗一杯咖啡牛奶之後，為何深夜總是我？整多個深夜杯麵啊！呢個雞白湯嘅拉麵，呢個一燈啊，試下啦。係啊，而家富士山0度，一杯咁熱嘅杯麵咧，好暖胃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我唔記得上咪啦，係啦。咁咧太陽咧就好似喺呢邊，但係咧富士山問翻先，係富士山喺呢度，所以做唔到個富士山咩咧搭正喺個富士山上面山頂嗰個位，而且都仲未，其實未見到個陽光，根本就係啊！直頭今日咪都未上，但係應該都聽到，因為我附近側邊都冇人嘅。咁啊，勉強未見到個逆富士啦，見到呢個倒三角。倒三角咁都唔係好清嘅，咁但係都叫做見過下啦，係。而家時間係7點34左右啦。Suppose 就今日嘅日出時間咧應該係6點8嘅，但係就唔知具體嘅情況係點啦。係啊，而家再試下揾多啲唔同嘅位置，睇下究竟會唔會出現一啲意想不到嘅打卡效果。好 ，Let's go。會翻嚟啦！據聞咧，呢個富士山朝早嘅打卡景點咧，要影呢個逆富士嘅話咧，就嚟呢個河口湖嘅大橋啊！呢個位咧，行過嚟呢個位見到咧，其實嗰個位咧都已經有幾個人喺嗰度打卡㗎啦。咁所以其實都應該係，我諗應該冇嚟錯地方。咁至於你話要睇啲咩位咧，其實就係呢邊係啦，逆富士。其實都幾清晰喎 ，suppose， 但係個太陽就喺呢邊喎。唔知係咪太陽升都已經升咗一段時間啦，喺呢個位啦。所以咧個逆富士嘅效果咧越嚟越唔明顯啦，定係我其實落得嚟太低咧？即係我已經啱啱落咗去紅葉嗰個地方，頭先嗰個畫面。所以其實呢個位開始已經見唔到個逆富士，但係個富士山就應該就越嚟越清晰咁樣啦。咁我試下翻去我酒店嗰個位睇下個效果如何先。
咁啊，朝早嘅逆富士參觀咧，但係呢個位就有紅葉咯，所以其實兩睇咧，即係其實都有一班人喺呢度影，甚至人喺度影婚紗相添。其實我覺得已經算唔錯啦，今日天氣又靚啦，湖面又清靜啦，能見度又高啦，天氣亦都唔算好凍啦，所以返去先，再睇下點啦。而家時間係呢個10點左右啦，咁我哋出發去呢一個坐纜車，係啊，咁距離我哋酒店都係15分鐘嘅步距，咁所以輕鬆行嘅。但係咧，你都見我全副 gear 咁啊，着到成個司機魔人咁，所以 check 個天氣啦，而家係0度至1度左右，非常之凍。所以望住個景都唔錯，不過越行咧，你就已經見唔到富士山，就會俾個小山遮住咗。我哋都行咗大半個圈啦，見到我哋間酒店，我哋間酒店就喺嗰度啦。然之後喺嗰度有呢個天鵝船啊！如果你想踩出去慢慢玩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嗰度踩天鵝啦。嗰度咁同時間啦，啲人亦都會踩單車，又或者踩一啲腳踏車。不過咧就未知喺邊個位可以租到。咁另外咧，而家12月份咧撞啱咧，都有呢啲紅葉嘅季節啊，紅葉、黃葉啊，所以都非常之漂亮。今日真係天時地利人和，咩都俾我哋睇晒啦。景又靚嚇，天氣又好，實在唔錯唔錯。而家咧就大排長龍啦，時間可能都只係10點啦，但係已經咧個個都爭住嚟搭纜車。咁我哋而家喺隊尾，亦都唔知排幾耐就可以搭到車。而家一個二個都已經落嚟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有啲排完隊啦，一係就排隊就繼續上，記住咧就對翻張飛，係啦，1,700一張，咁佢就包呢一個坐晴空嗰隻遊覽船啦，同埋來回嘅 round trip cable car round trip。喺纜車已到達，我準備前後咧等咗應該9個字到啦。咁佢會幫你打個孔嘅呢度，張飛度打個孔，代表你入場啦可以。同時間大家都可以攞個 leaflet 啦，係啦，可以睇下啲咩。呢度咧同呢個港鐵車廂差唔多嘅，大家都逼緊三文魚、沙甸魚。好彩都叫做新到支360出去影相。回頭一望，可惜有個人喺嗰度啊！如果唔係應該幾靚。上到嚟，景色絕倫啊！而啱啱纜車嘅另一邊咧，就可以睇到富士山啦。上到嚟別有一番風味啊！而且都11點啦，陽光都頗為充足。上到嚟纜車其中一個景點咧，就係呢一個絕景千秋啊！咁就要成為500蚊一次啊！咁記住要買飛啦，係啦，唔係500蚊啊，係500 yen啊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當然啦，你最好就要揾定一個同伴俾你啊，因為咧，如果唔係你就只係有呢個打千秋，就冇咗人幫你去影呢個千秋相啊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有呢支 Insta360 自拍棍咧，咁應該咧就可以自己一個打千秋都得啦，咁就可以影到自己啦。嗱，轉眼間我哋嚟到第二個觀景台啦。咁第二個觀景台咧就比較矮啲嘅，同樣都係影富士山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而家12點嘅時候咧，其實啲雲層咧已經遮住咗個頂，咁所以咧影嘅時候都冇咁好睇。所以啱啱咧喺最頂嘅時候嗰個位置咧已經係最好。趁冇咩雲，今日雖然天氣好好，但係都要夾埋啲雲咧，咁就可以影一幅最靚嘅富士山相。基本上咧，只要你打完卡啦，做完盪千秋啦，或者啱啱做埋嗰啲愛心之靈啊，仲有嗰個河口湖嘅嗰個鳥居啦，再加埋祈求100英嗰個祈求祈福啦，咁你就應該做晒成個纜車上面嘅可以做嘅活動啦。
咁然之後就可以落翻纜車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，如果你係買埋嗰個票係可以搭船嘅話咧，咁就我哋而家就可以搭埋嗰個遊覽船啦。咁就玩晒成個叫做富士山嘅景點，係。咁當然有啲特別啲嘅可以要行嘅景點咧，就係特別安排咯。而家啦，我哋就坐上咗呢個天晴號啊，冇錯就係呢個遊覽呢個富士山嘅船啦。咁所以其實就同我哋啱啱嗰個上富士山上面嗰個聯票嚟嘅，咁就可以一次過睇晒兩個景點嘅。咁啊喺海上面坐船啦，可以遊覽晒成個富士山嘅河口湖。咁啊，個個都好熱情啊！同時間咧可以測試下我個咪啊，喺我隔離播緊好多啲日式嘅音樂。但相信我個咪應該都收緊我嘅聲音。好啦，攰到爭啲連 ending 都唔記得拍啊！咁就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咁概括一下今日嘅行程啦。首先朝早就去咗附近嘅富士山頂對面嘅一個建築地方，就坐纜車，然之後就觀近距離有一個好好嘅天氣嘅底下去觀賞呢個富士山啦。咁然之後下晝咧就去咗呢一個睇呢個遊覽船啦。咁然之後即係其實咧兩個活動咧係一個套票嚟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直接買個套票啦，咁就可以玩晒咁多個活動啦。咁然之後就直接去咗踩單車啦。踩單車其實咧通常咧如果話你要踩成個河口湖咧，咁就需要4個鐘嘅。咁但係我嗰陣時已經得翻3點啦，3點半啦，咁所以其實得翻2個鐘啦。咁我只係踩咗一個來回嘅啫，咁就所以其實都2個鐘即刻用晒。而且咧我建議大家唔好真係較到咁晚5-6點先翻去啦，因為咧真係好快就入夜咁，所以咧就黑到咧基本上就睇唔到啲地方喺邊。咁就盡快5點之後咧就還呢個單車。咁係啦，再加上我而家都換咗一身浴袍啦，咁就證明咗我啱啱又去咗沖涼啦，係啦。咁都非常之攰啊，因為特別係今朝去咗睇日出啦，咁所以就係啦好眼瞓啊。咁今日嘅富士山之旅咧，通常夜晚就係啦，會比較留喺個酒店度休息。咁朝早就多啲活動嘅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我哋聽日見啦，我都好攰啦，休息啦，拜拜。